兩個喺度及住。我度快同我打電話俾標叔啊！喂，一定要攞翻啲資料，唔係大家都唔掂啊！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報我啦！我旁邊有3千名嘅人啫。你係殺3千名嘅目擊證人，我靠晒你㗎。我派咗知道我發布證據啊！喺度啊！嚟佢快啲先知道，快啲！我搞事啊！做翻佢！
冇錢請律師嘅人，制裁唔到佢噶。你喺大庭廣眾咁樣做，好蝕底㗎。只要我親手殺死佢，我一啲蝕底都冇。係朱丹嚟殺死沙子文嘅。公司包入邊係朱通所有嘅犯罪證據。你冇事嘛？打佢，阿尾手傷啊，睇下佢先啊。封鎖現場，最有貴人帶晒返去。你哋呢啲警察越嚟越唔似樣，竟然喺大庭廣眾手持利器，意圖傷害無辜市民。你身為警務人員，竟然知法犯法，我而家要代表我嘅當事人控告你哋非法禁錮、恐嚇、毆打良好市民，以及蓄意傷害他人身體。我報請律政司，話你哋意圖妨礙司法公正，喺公共場所製造騷亂。嗱，你睇到㗎啦，打佢，你即刻放手啊！唔好中佢法律陷阱。你死定8月15準備坐監啦。係啊，律師都咁兇下。張律師，好彩你嚟得快啫。喂，你！呢個報告你要幫我。乜嘢啊？一齊寫啦。我乜都睇唔到。喺嗰邊，呢邊。精神啲啊！憑自我硬漢子，拼出一生痴，流汗血，盡赤心，追尋大義。
作賭注，留下了英雄故事。憂患見骨氣，昂步顧盼似醒獅。衝前去，全部得失只有全心知。跨步上，雲上我要去寫名字。憑傲氣，自我寫我一生的詩，情共愛，淚與痴，真誠是意。生命豁出去，留下了驚人快事。英雄有骨氣，同是世界似醒獅。衝前去，全部得失只有全心知。跨步上，雲上我要去飛。衝前去，全部得失只有全心知。